大家好，又到小白姐姐講故事嘅時間啦！喺故事開始之前，提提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小白姐姐講故事，今日我哋要分享嘅呢本圖書名字叫《小雞到外婆家》，大家一齊嚟睇下小雞佢哋今日去婆婆屋企做乜嘢啦！哇！小雞佢哋已經去到婆婆屋企啦，婆婆喺門口迎接佢哋。原來今日雞媽媽同雞爸爸有事情要出門，佢就將小朋友交俾婆婆啦。婆婆話：冇問題啊，你哋安心出門啦。呢一籃車厘子係俾你㗎，係祝賀禮，你拎過去俾佢哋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媽媽，多謝你啊。小朋友就麻煩你啦！吱吱吱，吱吱吱，哇！啲雞仔好開心啊，喺婆婆屋企又跑又跳，好嘢！去到婆婆屋企啦！當雞爸爸、雞媽媽走咗之後，跟住5隻小雞就跟住婆婆。婆婆，今日要做啲乜嘢啊？婆婆拎咗個籃出嚟，同佢哋講。大家一齊嚟摘車厘子啦！摘咗啲車厘子呢，要裝落呢個籃度哦。摘完車厘子之後，你哋亦都要將旁邊呢啲葉呢摘落嚟。摘咗之後，又放喺呢邊個籃度哦。小雞們都好乖，好努力咁摘緊車厘子。摘完車厘子之後，就過嚟摘呢啲葉啦。呢啲葉紫紫地色㗎，好靚啊！要將呢啲葉摘滿成個籃，真係唔容易啊！嘰嘰嘰，嘰嘰嘰，終於摘完啦！婆婆，我哋摘完啦！嘰嘰嘰，好啦，辛苦晒啦！麻煩你幫我將啲車厘子同埋啲葉呢拎到廚房哦。好嘅。之後婆婆就將啲葉煮熟咗，變成咗好好飲嘅果汁啊！葉子嘅果汁，小雞們都覺得好神奇啊！跟住婆婆話呢一種係一種叫做紫蘇嘅葉子，紫蘇汁完成咗啦！哇，好靚嘅顏色啊！婆婆，紫色㗎，吱吱吱。喺佢哋將啲紫蘇汁攤涼嘅時候，大家一齊嚟做點心啦！點心？婆婆，我哋做啲乜嘢點心啊？婆婆攞咗好多材料過嚟啊！首先將啲水加到糯米粉入面，要慢慢咁加入去㗎。然之後將佢搓下，直到搓成一個圓碌碌嘅形狀。將搓好嘅麵團撕成一小塊，再將佢搓成圓形。你哋識唔識啊？吱吱吱，我識啊！小雞們都好努力咁幫手搓。原來呢啲係湯圓啊！佢哋做咗好多嘅圓碌碌嘅湯圓啊！之後佢哋要將啲水煮滾，然後將啲湯圓放喺熱水入面煮熟，跟住呢，就要等啲湯圓煮熟浮起嚟，然後就攞個撈佢哋上嚟，放喺啲凍水入面冷卻。之後我哋就要用湯匙將啲香蕉切成一細塊，將所有生果準備好，然後呢，就將所有嘅材料都放喺碗入面，最後淋上甜甜地嘅糖水，終於完成啦！大家一齊做嘅水果湯圓完成咗啦，盡量食啦，唔夠都仲可以再食一碗㗎，亦都可以飲下呢啲好靚嘅紫蘇汁啊！吱吱吱，好嘢，食得啦！哇，啲小雞都好開心啊！啲湯圓好好味啊，好彈牙，好好食啊！婆婆，吱吱吱，
紫蘇汁都好好味喲。小雞佢哋食咗好多湯圓，好多水果，同埋飲咗好多紫蘇汁啊！佢哋食得非常開心啊！當小雞佢哋食飽之後，佢哋問婆婆：今日爸爸媽媽係咪去睇小雞寶寶啊？係啊，係啊，冇錯啊！今日早上你哋嘅表弟表妹出世啊！跟住婆婆攞咗本相簿出嚟喎，佢打開一睇，你哋知唔知道呢個照片上面嘅小雞寶寶係邊個呢？係我哋咯，係我哋咯！啲小雞認得自己啊，知道嗰張相入面嗰幾隻小雞 BB 係佢哋自己啊！咁你哋知唔知呢一張啊？知，係邊個啊？婆婆，婆婆話係你哋嘅媽媽啊！抱住小雞 BB 嘅咪就係我咯！啊！小雞佢哋好驚訝，佢哋問：乜以前媽媽都係小雞 BB 嚟嘅咩？梗係啦！喺呢個時候，雞爸爸同雞媽媽返嚟啦，我哋返嚟啦，歡迎返嚟啊！啲雞 BB 幾好嘛？好好啊！雞媽媽話佢哋都好可愛啊，大家收到啲車厘子都好開心。之後啲小雞 BB 追住媽媽問：媽媽，以前你都係雞 BB 嚟㗎？梗係啦，不論係爸爸、婆婆，我哋以前個個細個嘅時候都係小雞 BB 嚟㗎。小雞佢哋好驚訝，啱啱出咗世嘅小雞 BB，而家好乖咁瞓緊覺覺。下一次帶埋你哋一齊去睇小雞 BB 啦。小朋友，故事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都鍾意我哋嘅故事，請你喺下面畀個 like 我哋啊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。小白姐姐講故事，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